Hello，大家好啦！咁今日就嚟 sell 翻啲 set 嘅 Squishy 啦，咁就都有幾即係好幾 set 嘅。咁因為之前啲 Squishy 一直 sell 唔出去啦，因為啲人就話我想 set sell 啦，啲人就私信我話係啦，咁而家就 set sell 啦，咁事不宜遲，而家開始啦。係啦，咁就首先咧就有呢個 set 嘅，咁咧呢個 set 咧首先有就係4張嘅 Yes 卡啦，係啦。咁就係呢一個組合嘅，但係我只有呢4個人嘅，咁就各一張嘅，係啦。之後呢，就有一嚿嘅 cake 啦，粉紅色嘅 BNIP 有波春㗎，係啦。呢個啦，咁成個 set 就 sell 翻做22啦，係啦22啦，勁大啦22咯，係啦，連埋呢啲啦22嘅呢一 set 就。係啦，咁之後就有呢個 set 嘅，咁就有好多嚿 Squishy 啦，同埋有勁多張唔係勁多張嘅一個 Yes 卡啦。咁我而家插俾大家睇下啦。咁 Yes 卡嗰度咧就有呢啲啦，咁就有3張嘅 one-on-one 嘅簽名照啦，咁3個人嚟嘅，係啦。之後就會附送一張子瑜嘅啦，同埋黃俊海嘅簽名照嘅，咁係啦，咁就有呢5張嘅 Yes 卡啦。咁就 Squishy 嗰度咧就有一個維尼熊嘅 Squishy 啦，Happy 嘅全身啦 BNIP 嘅，然後就有隻手指餅啦，然後仲有一個俾我剪咗嘅一個菠蘿包，係啦，咁呢個算係 extra 嚟嘅，係勁 soft 勁 Squishy 啦，係啦 ，no cracks 啊，係啦，除咗呢一度都剪咗之外，然後就有個勁香蜜草味嘅紅啤啤啦，啱好收好 Squishy 啊！然後咧呢度就有2嚿冬菇咁嘅嘢啦，勁 soft 勁 squishy 嘅，有個 XO 嘅雪糕啦，然後就一個嘅牙齒啦，勁 soft 勁 squishy 啦，然後呢度有個 die soft 嘅雪糕啦，然後就有呢個紅啤啤啦，勁 soft 勁 squishy 啦。然後就有一個呢個嘅餅啦，之後中間呢度就有塊 Disney Toast 啦，然後就有一個 face bun 嘅，然後就有個 face bun 喺入邊啦，係啦，咁呢個成個 set 呢就有13嚿 Squishy 啦，同埋5張嘅 Yes 卡啦，咁就 sell 翻佢做40啦，40就13嚿 Squishy 啦，係勁抵咯，黐線，真係買翻嚟都唔止個價啦，全部夾埋，係啊，咁就40就全部啦，係啦，咁包車費嘅，咁呢一個就係啦。係啦，咁就之後就有呢個 set 嘅，咁就有2塊嘅 toast 啦，咁就有好似唔知8張定7張嘅 Yes 卡啦，咁我就俾大家睇下啦。咁就首先呢，就有呢3個嘅 Day 6嘅人啦吓，係啦，咁就3張嘅，之後呢，就有2張嘅呢個啦 Block B 啦。有2個嘅，係啦，之後就有2張啦，呢度2張嘅 B1A4 啦，係嘛？我唔識讀啦，讀錯就對唔住啦吓，對唔住啊。咁就有2張嘅呢度，一樣嘅，咁同埋1張嘅閃卡嘅，係啦。咁就總共有8張啦，呢度係啦。咁就 Squishy 就有2嚿嘅，一個就係 Minion Toast 啦，勁 soft 咯，都幾 Squishy 嘅。然後就有塊抹茶嘅 toast 啦，咁2個都有 package 嘅。咁就2個都應該就 no cracks no defects 㗎啦。呢個好似有少少嘅，咁就揾到再 WhatsApp show 俾大家睇啦。咁就呢一個 set 咧，就 set 翻做55啦，係啦，勁平啦，因為呢塊 toast 買翻嚟50啦，然後呢一個咧係15啦，原本應該係65啦，但係而家 set 翻做55咯，係真係勁抵啦，然後仲有8張嘅 Yes 卡啦，係啦，
咁呢個 set 都係包車費嘅。咁之後就有呢一個 set 啦，咁就有個 baby tanker 啦、兔仔啦、album picture 啦，同埋幾張嘅 yes 卡啦。咁我而家俾大家睇下個 yes 卡究竟有幾多張啦。首先呢，就有呢一張嘅，呢一張啦。咁佢就有兩張啦，係一樣嘅，咁就重複咗嘅，有兩張啦喺入邊。就呢張啦，係啦，咁就有一張嘅，然後咧就呢個，之後咧就有呢一個人啦。咁呢一張咧，即係呢一張就有兩張一樣嘅，就簽名卡啦。咁呢兩個人同一個人嚟嘅，之後就會送呢一張嘅 Sana 嘅 Yes 卡啦，係啦。同樣都係有8張嘅，呢度係有8張啦。咁咧，咁介紹下 description 啦。咁就有個 album picture 咁掉咗出嚟，勁 soft 勁 squishy 啦。就有個兔仔嘅，咁 OK soft OK squishy 嘅。咁之後咧就有個 baby tanker 啦，勁 soft 勁 squishy 勁香蜜桃味啦。咁就咧成個 set 咧就 sell 翻做95啦，係啦，咁已經好值啦，因為呢個買翻係75啦。之後因為已經差唔多絕版嘅，然後咧呢個咧就15嘅買翻嚟，然後呢個咧都係15啦。咁計計埋埋應該100幾先啱嘅，即係仲有呢度8張嘅 yes 卡啦，咁就係啦95啦，95啦，係啦，咁呢個都係包車費嘅呢個 set。咁最後就有呢一 set 啦，咁就 super rare 嘅 set 嚟嘅。咁係啦，咁因為咧，我就問翻我個 friend 啦，咁佢就話呢隻咧可以 sell 平少少嘅，咁我就打個8折啦，或者之類嘅。咁就首先有兩張 yes 卡啦，咁就有一張簽名嘅，同埋一張夜光嘅，係啦，勁靚啦，兩張都係啦。呢個就 album picture 即係個底褲嗰個嚟嘅，咁就100先啦，係100，即係呢個 set，即係呢個。如果你單買嘅就100啦，係啦。咁之後咧，就係隻大黃哥啦，有踢啦，咁就得勁少 crash defect 嘅啫。咁就成個 set 就真係玩咗150啦，係啦，真係哇，有啲心痛啊黐線。咁單買呢個就100啦，呢個就60嘅，係啦，勁心痛啦而家。係啦，咁呢一個 set 咧都係必定包車費嘅。係啦，咁就如果你買呢一個 set 再加另外一個 set，一定平啦，平25蚊以上啦，一定。係啦，咁就或者15蚊以上嗰啲啦。咁就係啦，希望大家幫我清咗佢啦。咁今次嘅 sale set 嘅片呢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